電咯，我入邊冇電咪買個 gas 爐嗰陣時咪用得咯，gas 爐可以啊。不過而家冇電起上咧，冇水飲啊，真係風水啊嘛。而家冇水嘅嘛，係啦，有礦泉水嘛。係咁啊，係有方便咯，我喺度。以前冇咧。係啊，都瞓晒。我啱九尾咪冇。
咧，我34A 位我哋唔停㗎，哦， 34A 個站頭我哋唔停，哦，咁樣。佢哋真係冇34A 嚟叫咩女，頭山經亞村嗰啲咪入咯，唔停㗎。嚟啊！下次我驚我又行埋，我個電話又唔得開啲琴晚得唔得啊？
你見過嗰度喎？慢慢嚟啊！你好。